咁大家頭先睇到片段咧，就話佢好輕佻輕浮，有 ADHD 啦。咁呢啲嘢咧，其實咧都係混喺佢身上。但係咧，大家會知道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好抵錫嘅人嚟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如果即係啲親戚可能記得啦，我細個嘅時候咧係好中意飲芬達橙汁嘅。而家咧就飲果汁先生啦，唔知點解冇咗芬達喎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咧就成日都話飲芬達橙汁。咁我哋細個時候咧有一次咧就去以前叫 Uni 啦，而家叫阿 Peter 超市場，就去買打邊爐嗰啲嘢。咁好似約咗好多親戚一齊去食嘢嘅嗰晚。咁我哋咧就記得好似父母同埋我啦，同埋細佬咧就分道揚鑣。咁我首先咧好似係爸爸咧就帶住細佬去話買嘢飲，咁然後咧媽咪同我咧就去買嘢食嘅。咁行下啦，咁突然之間咧就聽到服務台喺度講喎，請李卓賢小朋友嘅家長去服務台。咁咧我嗰陣時就同媽咪一齊啦。咁突然之間迎面咧見到爸爸好急咁行過嚟，哇細佬唔見咗喎！咁我跟住原來服務台嗌緊佢喎。咁我哋喺度諗死啦，去咗邊咧？咁去到無端端去到個 counter 咁樣咧，就見到有個做 promotion 嗰啲姐姐就即係捉住細佬喺隔離咁咧已經咧原來佢嗰刻已經喊到咧，即係頭先如果大家正分見過佢個樣咧，係喊得仲嚴重100倍嘅。咁咧就哇真係好凄涼。我嗰陣時咧就不以為意，我心諗你搞到我哋係咁揾你喎。即係我嗰陣時都好細個，可能5歲咁佢嘅3歲啦。咁佢就喺度喊到咧，即係完全唔認得佢。咁咧佢走過嚟啦，即刻就唔知攬住媽咪同爸爸是第一個。咁跟住佢走過嚟經過我身邊咧，佢攞咗罐嘢飲俾我。佢話：哥哥，你嘅喊到咧真係好凄涼。但係你知唔知我係俾咩反應佢？我同佢講：呢個唔係芬達，呢個咧係西柚汁嚟嘅。跟住但係咧諗翻呢件事，大家就會記得細佬好抵錫，即係佢即係已經唔見咗父母喊到咁嘅時候，佢都仲攬住嗰罐汽水。但係我好多年之後，我都係諗翻，點解我當時俾個咁嘅反應佢嘅咧？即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失禮咯，即係愧疚佢阿哥，竟然第一個反應就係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，如果到頭先咧都仲未夠說服力，覺得佢係一個抵錫嘅人，或者一個係可以付託終身嘅人咧，大家聽完呢個故事應該都會知道，如果3歲定80，其實佢當時咧已經係即係有呢個認定咗喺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希望祝福佢哋即係80好合，永結同心，同埋咧都記得我呢個阿哥。我多謝你。